喂，大家好啊，歡迎收睇呢個749啊，係嘛？上一期咧就星期二啦，咁就頭先係好犀利喎，廿得半注中咁咪真係咧但係又冇好多錢嘅啫，2000萬半注咪真係1000萬咯，其實都好少，但係唔緊要嘅，係咪先？點啊叫做頭獎，仲有累積多冇個頭獎都仲未係800萬嘅，係咪先？咁都叫做有得中啊嘛，好，咁呢期咧同大家講呢個下期六合彩喎咁嚟到呢個第109期六合彩9咧就呢個9月22號星期四晚上9點半鐘嘅2至10嘅時間咧就喺晚上9點3頭先講過啦，因為個頭獎得半注中，所以有1000萬嘅累積多寶咧過嚟呢一期嘅，咁呢期頭獎基金咧會係1800萬嘅，祝大家運嗱，你睇翻咧呢排咪啲82等膽咪中嘅，之前有中過，咁今期咧即係上期咧休息係好正常嘅，因為好難咧，你咁話更好彩嘅人都冇可能期期六合彩都中啦，係咪先？即係中過一次六合彩嘅人咧，就算中咗頭有一次咧，都未必第二次中到啦，係咪先？除非好似阿梁思浩咁咧，有中咗好多次二獎嗰啲即係嗰啲叫特別例子啦，係咪先？有啲人天生係真係好命啲人中過頭獎啦，有啲人中過2、3獎，又唔知有啲只中1次添，不過好得意喎之前同你講過嘅上一個年度咧成億嘅六合彩都冇人攞嘛，咁有人就話咧係咪有人將冇攞啊嘛，就會突然呢個問題其實都好搞笑，你知所以而家咁咪成日提大家咧總之你開頭做口咧，如果你中咗咧係會揾你，如果你中咗頭獎冇登記，係咪先？想買呢樣嘢嘅啫，啱嘛？但係個問題係咩即係有時咁講啦，係咪先？咁你唔記得咗就唔記得咗㗎啦，係咪先？啲飛咁樣係咪先？即係唔見咗就唔見咗㗎啦，係嘛？但係你好難話點樣可以揾翻張飛出嚟㗎？係咪先？係咪應該話如果你買都唔記得咗買所以記得買。如果你唔錯掣買錯咗你都唔會知㗎，係咪先？好多人都話咧，成日都係口呢啲，成日好多時都係口同鼻拗㗎嘛，係嘛？不如講下啲數據啦又講下啲盲門啦咁而家超大盲門咧就係個29號有成咧22期冇開咁另外咧36號咧咁就係第二就未到20期嘅，啱啱19期啦。咁另外咧9號同埋39號咧就18期冇開嘅。嗱，睇下之前嗰啲超級大盲門我爆晒出嚟啦咁而家睇下咧，究竟呢幾個 number 咧會唔會呢一期或者呢一期我呢一期講咗呢一期唔開，但係啲人會跟，但係如果我下一期唔講，佢又開咗出嚟，但係你係咪真係好得意？有時係咁樣噶嘛，係咪先？有時都得意噶嘛，黃滿 number 同盲滿 number 會一齊開噶嘛，攞出隻咁啱嘛，唔出奇嘅喎，啱嘛？咁有時你今期講咗譬如好似我今期講咗呢樣嘢啦，咁但係下期我未必都會重複翻頭先講過嘅嘢噶嘛，下一期會講下一個話題噶嘛，咁跟住大家就話點解好似隔咗一期咧？係咪？佢哋都冇用講嘅喎好啦，時候當然就嚟到我哋82燈膽時間咁今期咧雖然咧雖然呢個82燈膽咧就繼續都係燈噶啦不過大家幫我做一個統計我就唔會自己做統計，我都好少去睇翻自己資料，因為我自己都會自己記得自己做過啲咩噶嘛咁不如大家幫我統計啦今期嘅82燈膽題就係5、4、16、18、32、34 5、14、16、18、32、34嗱，世界左右咧咁嗱，我計下啦第108期開始，第107中獎啊嘛，而家咧即係過咗一期冇中啦，咁你又係而家係第2期睇下咧究竟82燈膽咧究竟幾時先再中獎幫我記住我啲觀眾成日留言或者有啲觀眾成日 share 噶嘛，或者觀眾成日我哋互動噶嘛，幫我計下好唔好好啦，今日嚟到呢個9月9月底啦差唔多9月下旬啦，係咪先？我哋咧睇下呢個節目咧，我哋仲可以研究下有啲咩改革咧，或者有啲咩新嘢咧，係咯，我哋都要研究下先啦，係嘛？好，今集時間差唔多，咁我哋星期六嘅749咧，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